好事。哦，就係點啦？啊！冇遇到！第三冇嘢啊，無煙都冇嘢。整一個日式漢堡齋啡，人逢喜事精神爽。經典煲。呢場好簡單啦，數字天文贏晒3關啦。數字天文贏晒3關。風象第2啊！二係咩嘛？二係咩嘛？咩？如果咁計嘅話，就係標誌宇宙咯。標誌宇宙。衰緊㗎咯，咁樣嘅話。唔係喎，民建立咗個第2喎。唔係啊，我個問題佢13，佢咁難追 FPS 定還是一生好彩咧？周俊樂，你咧？你風象嗌到嗱今日都係沉喎，都係超眼光入圍啫喎。啊！係啊，要跑頭2啊，大佬收2注啊嘛，係咯。你入圍啊，你要收2注啊，大佬。係咯。先得㗎，大佬。咪得2蚊嘅即係10蚊派100幾蚊，幾錢啫？係咯。數口唔夠嚟啊！咁你都係數字天文㗎啦，冇得諗啦！呢場馬。你保單頭風象。係啦，保單頭風象啦，你要就。20條 Q 都2000。我就覺得咧晒冷嘅，因為百拉道咧其實1800咧 OK 嘅，入位機會高嘅。係啦，我覺得佢有機會嘅。咁啊，暫時都係呢幾隻啦，數字天文、晒冷、白路金剛得唔得啊？白路金剛我覺得都係即係喺度撞啊，1、3、4喺度鬥撞嚟撞去。鬥撞嚟撞去。係咯。仲有一隻標誌宇宙啊！標誌宇宙應該30次，人有冇買咯？係咯。但係個跑法其實咧唔係嗱，其實7同10咧有一個 factor 嘅，7同10都係。係咯，換人咯。咁你都係圍繞住咁樣去揀啦嚇，講住咁多先。呢場經典杯啊嗱，阿 Jenny 喺呢度啦，拍晒啦啊！咁而啲馬主群啦，經典杯沙圈現場啊！係啊，張機咯，係啊，張機咯，係啊，張機拍住個女仔咯。係咪張機啊？嗰個？單丁嗰個咯，張機咯。卡樂 B 咯，嗰邊康仔 Michael 咯，張機一條友咯。杯啊！經典杯啊！馬主出緊嚟啦！即係黑色背衫、白色帶，白靴睇唔到啊！啱啱而家直播。哦，即係背住咗係咪？而家係咪？但而家望住個波，紅色手袋隔離嗰個。做咩啊？高東嚟係嘛？係高東嚟啊！佢話係咪啊？周俊樂女仔？哦。似啊，有啲似啊。而家咪
因為佢個的確好撚厚啊！屌你成隻口喺度。準周牌。哦，白色呢個啊嘛。係啊，應該係啊。係啊，黑色背衫，跟住白色就白色裙。哦，呢個似係啦。知唔知尾場嗰啲而家幾多倍啊？17蚊啊！係啊，屌你係啊，真係贏口粉。呢個啦。大家咧屌你6號。今日屌你去同一個媽咧，佢隻起碼又係點解你街名嚟嘅？三甲係咯，削削地咯。線路滿貫，都係爭緊啲線條啦。11，一定超。一般啦。13號，幸運派彩。14號。最大靚嘅，係啦。佢主連天堂。一般啦，唔係太fit。數字天文。線條靚，但係都唔係 top fit。二靚。3。瑞勝人生。五仔晒冷。啊！呢個我覺得似係1600碼好過太1800，不過巴路跑。6啊4平8穩啦。咪俾人輪咯，睇下俾。係啊，6啊4平8穩啦。佢過唔到頭嘅話都幾大鑊喎，跟住7。頭先睇咗啦。佢最主要係個跑路形勢未必啱佢跑嘅咁又。8。好，跟住啦，變勝差唔多啦，冇特別。9號。線路滿貫頭先睇咗啦，麻麻地。好啦，10號，工匠。可以啦，可以啦。好啊，高東嚟啊！你記住點騎啊！核道落呢個，記得要咁騎啊，唔好騎錯啊！跟你 instruction 啊，而家。喺埋沙圈再落取都差唔多啦，大家